喂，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我哋訪問果嘅時間，嚟到第3集，當然有我阿奕啦。錯，今次唔係被訪問，冇錯。咁今次我哋就請咗一位比較特別啲嘅嘉賓啦。咁就係ViuTV 入邊兩套劇啦。咁就暖男爸爸同埋呢一個弊家伙我要去忽魔嘅導演戚家基導演先生上嚟做我哋嘅訪問嘉賓。大家好，大家好，歡迎，大家好，大家好。係啦，咁事緣就係因為我哋又想揾嘉賓啦，咁之後咧我哋就喺度回想就係咦，戚導好似亂入過我哋喎，不如試下揾戚導嚟做我哋嘉賓啦。係啦，咁就我哋博流量。係啦，咁樣咧就成功邀請咗戚導上嚟啦。咁多謝你哋，多謝你哋，再一次多謝先。多謝。咁因為之前睇戚導嘅訪問咧，都好少提劇以外嘅嘢，係咁所以我哋都想了解下戚導先嘅。咁根據以我哋嘅認知啊，戚導都係一啲特攝同埋動漫畫嘅迷嚟嘅喎。有冇話中意邊一套特攝？特攝咧，其實真係冇辦法啊，因為可能同我個年代都有關係嘅。我真係拉打 fan。哦，超和嘅 fans 唔止㗎，平成啊，平成都係。咁我最近嗰套雖然差強人意啦，但係 set 我都有睇嘅，都仲有繼續 keep 住嘅。有，我好大期望㗎。其實 set 最初出嚟嘅時候，佢啲 promo 啊、剩啊嗰啲咪好似初咁樣，我又話掂喎，跟住又斜孭袋啊，又咁樣即係轉豬變身啊嗰啲嘢咧。咁後尾其實我後來睇第一集已經唔得啦，咁所以冇辦法。但係我捱咗2集，係咪啊？即係一來佢第一集嗰個猛鬼街個 feel 太重啦。哦，係。咁跟住我已經同埋我睇穿咗呢啲嘢咧，我就失去興趣㗎啦會。咁冇啦。咁後來係睇但係啲片段都係好睇嘅。佢有啲追車啊、剩啊，都係堅嘅。咁但係所以我就冇分年代嘅。但好奇怪嘅，某啲即係好似 target 我呢一代人嗰啲咧，我又唔得嘅。譬如最近嗰個唔係最近啦，即係阿西島秀俊嗰個嗰個 Black Sun 咧，我又唔得嘅嗰個。咦？我覺得佢唔係 target 你嘅，係咪啊？嗰套係 target 我哋嘅。係咩？即係我見佢好似想捉翻啲即係以前睇80年代拉打嗰啲人。佢有嗰種學，但係佢入邊。如果係80年代經歷嗰種有份經歷嗰個革命同埋嗰個學生事件嘅人，佢唔會想再經歷多一次咯。可能係啊，咁嗰啲我反而唔得嘅。我睇嗰啲係好中意嗰啲，我 OK 啦。即係譬如我今次動漫展咧，動漫展咁俾我撞到阿 Clock Up 啊，即係有 coser，哇！我係啊，卡布陀，我係衝過去揾佢影相。仲要係卡布陀做劇場，係啊，咁佢嗰啲就係啦，即係反而W 啊嗰啲咧，我會得嘅，所以好神奇㗎，我講唔埋㗎。係戚導係中意啲硬橋硬馬多啲嘅嗰種感覺。會啦，但係你如果講特攝之外咧，我呢輪exactly 呢最近呢幾日睇得最癲嘅就係我翻睇緊《魔法少女小圓》。即係我喺度要準備緊，冇錯啦，係啦。咁嗰啲就唔係硬橋硬馬啦，嗰啲又係即係點講咧？魔法少女小圓係好暗黑啊！唔係喎，都好 hardcore 喎，係咪啊？都好 hardcore，同埋你捱過頭3集先至係冇錯，係啊！呢個係當年係大家小圓出咗現之後，就大家都會話以後啲動畫捱過3集先，冇錯，係。咁啊睇呢個啦，跟住睇嗰個叫做有冇重睇魔法騎士咧？嚟緊又未啊，因為嚟緊去嚟緊又嚟啊嘛，係啊。但係哇，你睇個藍寶石王子嗰個 reboot 真係陰功啊！我都好驚。我未睇。咁我唔講。我未睇。OK，我唔講。佢係 Netflix 啊嘛，好似係。係。跟住另外一套咪睇《淡島八景》咯呢輪。淡島八景好睇。呢套
大王佢哋有推。呢套唔 hardcore 㗎，係啊，呢套係輕鬆㗎嘛。唔輕鬆，但係佢好靚啊，好文青啊，好即係岩井俊二啊。我會咁樣形容啊嚇，咁就搞好多美術上嘅嘢，連佢個風格啊、成啊嗰啲都係嚇，咁就我覺得係就係嗰啲公司好有勇氣嘅，真係佢係好細㗎嘛，每一季咧前仆後繼，你無論佢成功又好失敗又好，間都喺度搏㗎。即係雖然今次嗰個即係京都動畫嗰套叫做失敗咗啦，有少少。嗰套咩電器係咁，但係喂佢都搏㗎。我想講，所以個精彩嘅地方點解我會咁迷呢啲嘢，就係無論特攝定動畫或者漫畫咧，佢嗰個世界你係不斷見到人喺度冒險啊！即係我做嗰樣嘢，我唔知得唔得嘅。即係頭先開麥之前，我哋都講緊嗰個話題，就係而家呢個市場充斥着太多係要知道120% 明賺嘅，佢先至肯踩落嚟。咁所以當我見到呢啲即係你無論係動畫又好，特攝又好，其實嗰個背後嘅可能係背後嘅精神吸引我。當然個內容本身我都會追啦，係咯，明白。咁頭先戚導演就同我講，即係接你上嚟嘅時候，你就同我講咗你上嚟做呢個訪問之前嘅嗰個活動啦，係啦。咁你話係都係同我約咗我個朋友係啊，佢另外做個玩具 channel 嘅，我 friend 叫 Walker。咁就其實都係好笑嘅。其實真正識都係因為忽魔之後先識嘅。即係我係忽魔之後識咗好多各方面嘅各路英雄嘅，嚇咁 Walker 就係有次佢都係評忽魔啦，咁我就喺 Thread 見到我就哎呀多謝你啊，因為我有睇佢 channel 啦又係，咁跟住就咁嗰陣時我咪話我話送隻毛毛俾你啦咁樣樣，咁結果就咁樣識咗嘅，咁佢其實佢應該好開心，係啊，咁佢都喺呢度附近工作嘅，咁所以就難得就係即係就不如約見面啦，咁樣食咗餐飯啦頭先。都忽魔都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套劇啦，我覺得。咁因為香港本身又少呢類，係啊，有今生冇來世啊。係啊，二嚟就係佢有種即係真係有睇到導演嘅喜好嗰種味道喺度，即係你有特攝嘅感覺咧，就同埋啲我覺得係啲特效畫面上面有陣時有啲特效咁樣，咁就會係近我哋睇特攝同睇動畫，咁所以可能就吸咗一啲唔同類型嘅觀眾，用一個好流嘅方法去做，即係好流又冇錢嘅方法去做，然後搏一搏咧就係搏觀眾當中係話，我知你想做乜，係啊，即係佢要腦補起碼50%嘅，我知你想做乜，即係例如有啲咧唔睇開嗰啲咧，譬如佢睇詹銘同阿玲打，佢哋有場喺個好似停車場咁嘅背景，咪突然間變晒黑啊，跟住咪揈嚟揈去，嗰啲係我哋心目中想做到好似魔法少女小圓嗰啲 graphic 咁，但係問題係哇大佬你同埋你面對香港嘅後期嘅團隊都係好唔公平嘅，因為佢哋有好多限制做唔到啦嚇，咁所以就忽魔嘅難得嘅地方係唔可能會存在到嘅呢部戲，咁而有機會拍到喎，居然咁，所以就真係好感恩，都真係有今生冇來世，冇啊，係啊，幾係呢個香港電視劇史上幾重要咯，我會覺得。多謝你，多謝你，係因為係真係冇，即係如果我要再數上我數上去就降魔的，或者可能係等着你回來亞視嗰套等着你回來。佢嗰陣時咪仲有一套姜嘅，TVB 嘅姜，TVB 嘅姜，我覺得嗰套唔係嗰陣味。如果你講話陣味就唔，因為係嗰陣味，唔係，啲姜係似吸血新世紀，即係元華嗰套嘅感覺。intention
係啦，想行，因為喺電視製作人係或者啲老闆嘅眼中咧，佢唔會好似你咁分嘅，佢覺得呢啲成抽都係一樣嘢，冇錯，都係一樣嘢嚟嘅啫。但係我覺得係即係譬如頭先講同埋千機變嗰啲感覺都係唔同。係啊，千機變第一集係鬼佬，即係鬼佬殭屍世界啊嘛。係啊，所以戚道話姜即係謝安琪嗰套，我覺得嗰套係愛情片，就唔係特攝片，但係降魔的好明顯係特攝片啊嘛，冇錯，所以係只能夠話係降魔的同你嘅伏魔係同一個 category，係啊，可能我哋睇動畫同埋睇特攝睇得比較多，即係同埋香港電視台係冇特攝呢樣嘢嘅，即係佢哋冇噶嘛，唔敢做啊，咁所以就係啦，佢哋嘅眼中就唔會分得太仔細啊，劇就係劇咁樣。同埋我哋真係嘗試過拍微縮㗎，因為係啊，得冇俾你哋睇啊，因為最初拍嘅時候咧，個幻想咧就係某一啲場面係可以拍微縮嘅，例如個巨靈符，即係巨靈符同嗰個 City 咧，曾經有一個諗法咧係做模型，做微縮，咁但係咧個微縮咧就我話，因為咁美術都驚啦，因為美術自己係真係有做 miniature 嘅，咁佢咁樣做個 City， 我話喂，一係就做前面嗰陣啊，即係後邊冇嘢嘅嚇。淨係前面嗰陣有大廈有粒突，咁然後有個巨靈符咁樣，咁都發現就係因為個難處咧係你拍攝嘅時候，你個攝影機嘅速度，真係好難㗎。你唔好諗住圓谷而家嗰啲即係鹹蛋超人好流，其實佢哋真係已經好犀利㗎。佢好勁，佢用幾部 iPhone 可以做到嗰種效果，剪翻出嚟係好犀利㗎。我真係唔知點解㗎。總之你話你以為話好，我用即係我用慢鏡頭表現咁樣，但係都唔係嘅。你望落去你就知流㗎啦。就係 exactly，因為我哋睇得多。一望落去，哎呀唔得喎，好流喎！嗰樣嘢好輕啊，即係我一拍出嚟嘅感覺咧係好輕啊。咁我哋唯一一個俾你哋有少少見過嘅咧，就係巨靈符俾雷劈。差唔多去到最後，已經係啦，最尾先燒着咗。巨靈符俾雷劈，點解嗰個最尾一定要俾你哋見咧？就因為嗰個我哋冇錢做 CG。如果 CG 係啦，如果 CG 要做雷電，再要加打落嚟，同埋係着火咧，咁我就冇錢做啦。咁於是結果咧就係我哋係成班人踎喺嗰個現場，咁就我哋因為嗰陣時想做 miniature 咧，就整咗幾條嗰啲假巨靈符嘅，咁啊逐條就點着煙仔喺度燒咯。原來嗰個係咁樣出嚟嘅，係啊，好流㗎咋。但係你諗下幾好玩，即係諗下我哋拍呢個戲嘅時候，個好玩嘅程度、開心嘅程度，就真係幾條友踎喺度喎，好似讀緊中學嗰陣時做嗰啲嘢咁喎。咁就仲要數有幾多條剩喎，因為你冇㗎啦，燒完晒又要再整，咁就有條巨靈符咁啊嚟啦，咁跟住佢就點，跟住喺後邊燒，喺後邊燒。咁我哋睇，我唔似喎喺後邊燒，跟住咧就，然後試一個喺側邊燒。咁個鏡頭又要就咁樣拍出嚟嘅嗰個係犀利，係啊，好神奇。咁所以開頭係曾經有個幻想係話我哋都可以試用微縮嚟做，結果係唔得嘅。結果係發現微縮真係微縮都要有錢先做到嘅。咁頭先講咗好多中意睇嘅劇啦，咁戚到而家目前為止都繼續有睇特攝啊，睇唔同嘅電影啦。咁係咪？正係因為由細到大都好中意睇電影睇特攝，所以就揀咗編劇呢一條路成為你人生嘅工作，定係其實唔係啊？我都係可能有啲人係半途出家咁樣就走咗去做。其實如果俾我從零開始咧，一定唔會做編劇，因為咧係啊，我可以講翻，因為其實我由頭到尾最想只不過係講古仔啫嘛。即係從頭到尾由細到大
最希望想做嘅就係想創作故事，其實咁而我係好細個開始已經有，其實我細個有自己畫漫畫嘅，咁跟住要到讀中學嘅時候啦，我諗我中一、中二開始就寫嗰啲好流嗰啲武俠小說咧。咁啊，傳俾同學睇嘅咧，即係喺班度咁樣有嗰啲嘢噶啦。跟住就到我 Form 3，我應該係 Form 3開始就有寫啲類似視頻嗰啲咁嘅物體，影評視評。咁就喺嗰陣時《明報週刊》同埋喺嗰陣時有一本叫《電影雙週》嘅。我有聽。係啦，咁就會有啲偶爾就唔係次次中嘅，即係就係咁肥啊，係咁投稿就偶然會。咦，有一期有喎，咁樣有嗰陣時好刺激㗎，要去買㗎，買先知，即係買咗嗰本去報攤，買完掀開，哦，仆街有喎，今次咁樣，咁就已經有賺緊稿費㗎，其實嗰陣時，咁最巴閉係我應該中4寫咗篇短篇嘅武俠小説，咁就武俠世界登咗，哇！嗰陣時好啦巴閉，去同我啲同學咧去出版社咧。數20本咁樣嗰啲，係啊，跟住係啦，跟住佢俾張票你，稿費240蚊咁樣，蝕埋，咁就所以嗰個年代其實已經寫，因為頻繁地寫緊嘢啦。只不過後來係去咗加拿大讀書啊，去加拿大讀書咧就停晒所有嘅呢啲創作啊，咁啊唔係勤力喎，就係因為玩喎。因為太忙啦，咁就係就停咗寫嘢。咁然後到我後來翻香港咧，我翻香港第一份工其實係做銀行嘅，即係嗰陣時做嗰啲 trainee 啊 ，management trainee。咦，咁戚度係讀加拿大讀書嘅時候，唔係讀電影相關嘅嘢咯？嗱，就係咁嘅。我係個正嘅 degree 咧，係叫做 Bachelor of Commerce。咁就讀商科嘅，咁但係全部嘅其他嗰啲即係自己揀嗰啲咧，就全部讀晒，即係電影啊，或者係有啲文學啊。但係嗰陣時都有讀呢啲，譬如哲學、心理學嗰啲嘢，因為我咧我係數學同埋理科極差，極弱嘅。所有香港仔去到外國，即係橫數嗰啲科咧，我係唔得嘅。咁所以我唯有咧去揀咧，就揀埋晒啲，即係都係其實揀翻啲文科嚟讀嘅。咁所以翻嚟香港就同埋嗰陣時都緊張要賺錢嘅。其實嗰陣時係要揾錢嘅。咁就因為屋企係要揾錢嘅，即係要我去揾錢。咁就好快就入咗間銀行做 trainee， 咁入咗間銀行做 trainee 咧就更加冇去諗呢啲即係創作嗰啲嘢，咁但係就成日想嗰陣時開始就成日想入行做電影啦，因為嗰陣時港產片即係輝煌年代啊嘛，咁所以就好想入行做電影，同埋覺得自己做編劇應該掂，因為自己去睇人哋啲戲又覺得。我應該叻過佢啊咁樣，咁又如是者都隔咗幾年，跟住先至，而我係好積極地去想揾影視嘅工，同埋我嗰時揾工係揾到咧，我最記得啦，我又去亞視見過工，我又去見過阿吳思遠，就係話我想做編劇啊咁兩份工都係咧，問你而家又做緊乜？咁我而家做緊 bank。算把啦，你翻工啊！即係嗰啲係真㗎，真㗎。我最記得我揾吳思遠，仲要係臨過年，咁銀行咧咪會送利是封俾嗰啲客。哇！我帶一盒利是封去送俾阿吳思遠，吳思遠係攞咗盒利是封，跟住話你都係勤力啲翻工啦，咁樣叫你走啊。咁我係後尾先至有個機，因為嗰陣時我夜晚黑係有去啲夜校教英文，咁夜校有個秘書咧就有睇我寫啲影評。佢話 Peter，我成日睇戲喎，咁我係啊咁。佢話咁，我不如我介紹你去做啲電影嘅，即係各式各樣嘢啦，咁樣。咁嗰陣時開始就接觸咗，而家仲有嗰個機構叫影協，咁就係佢哋負責咪統計票房啊、成啊嗰啲嘢啦。然後嗰陣時亦都有開始去幫金公主就做一啲
寫手，因為其實佢哋嗰啲電影公司咧，佢哋係非常之需要人幫佢寫故事大綱啦，佢哋啲人物簡介啦，同埋佢一個人物咧，譬如佢有部戲要開，我要開，譬如我要開葉問咁樣樣，咁佢一個葉問咧係可能要你寫5份簡介嘅。哦，即係佢啲本身佢個角色成即係佢俾係點樣背景設定，佢俾甄子丹個簡介咧就宇宙最強嘅，譬如嚇。但係佢俾梁朝偉嗰個簡介咧就係哇眼神殺死人咁，即係佢因應唔同嘅演員嘅屬性咧係要你寫，冇錯啦。又有啲咧可能明明配角啊，佢又要你寫到嗰個係主角咁嘅，因為佢要傾嗰條友，佢要去滾人啊嘛。咁所以係啦，所以咧其實要寫好 Q 多嘢㗎，即係個前期嚟嘅，係啊，個前期嚟嘅，係啊，係啊，係啊，佢要去 pitch 中嗰條，去 pitch 嗰個演員嚟演嗰套戲，係啦，跟住嗰啲故事大綱啦，咁我要賣，譬如賣以前香港片係話賣成個亞洲㗎嘛，咁我賣韓國嗰個咧，嗰個大綱咧就唔同我去賣，譬如日本嘅韓國個大綱咧就一定係寫打。同埋你究竟係拳腳定係槍戰，你最好都寫埋落去嚇。佢要睇你有幾多場打啊，有幾多嗰陣時韓國買香港片係好着重動作嘅咁樣樣。咁然後日本嗰啲可能佢哋又要 sell 一啲即係比較藝術性啊，比較文啲啊或者乜啊咁。咁所以每個故事大綱都唔同㗎。咁咪就要好多傻嘅用愛發電嘅人去幫佢寫呢啲咁嘅故事大綱啊，各種各樣，即係佢通常去發行嗰方面又會需要你寫一啲，咁我哋呢啲最好就係你可以中英文都揾我寫，咁就會係咁嗰陣時就會開始撈呢啲啦，即係撈嘅呢啲，譬如放咗工就會去做呢啲嘢，咁到後來就有次機會就因為個影協本身要請一個Chief Executive 嚇，咁佢嗰陣時唔係叫總裁，嗰陣時叫執行總幹事啦。咁就咁嗰陣時，後來我就去咗做呢個位，因為我嗰陣時最擔心就係我驚唔做銀行份工，我出咗嚟做呢啲咧，我冇錢俾屋企供樓。生係啊，咁嗰陣時一定要揾翻嗰嚿錢先得。咁就好彩啦。咁嗰陣時就做咗嗰份工，嗰陣時開始入行。但係嗰陣時入行都係做啲好行政嘅嘢嘅，然後先至咁樣就識咗啲人啦。因為係你做呢個執行總幹事嘅時候咧，識咗各種嘅導演啊嗰啲咁嘅嘢，咁你就去勾人啦。即係你話其實我都中意寫嘢㗎，我哋咁啊，係啦，咁你就話喂咁你得閒你放工嚟度下嘢咯咁樣，咁開始跟人度嘢。就進入一個叫做黐住人哋幫人做寫手啊，冇得掛 credit 啊，咁但係好多套戲都有份度啊，即係呢一個世界啦。咁然後先至如是者就去到特警新人類就係第一次就真係掛編劇嚇，即係掛名編劇咁樣做嚇。但係我想講翻轉頭，你問我話做編劇梗係唔好啦！而家所有嘅人識得我嘅人都知嘅，任何人嚟同我講話 Peter， 我好想做編劇，我都會同佢講話：你如果有心機寫咁多字呢，你不如出小説啦。因為你出小説嘅話呢，你起碼你嘅靈魂是自由的。然後那個作品掛你嘅名，亦都係誠實的。但係你做編劇呢，你靈魂與你支筆都唔係自由嘅。但係唔自由之下，你寫完出嚟嘅嘢呢，佢仲要掛住你個名喎，然後成世跟住你嘅喎。咁我好奇問下，因為呢，以我所知呢，係你後期嘅呢度拆開咗少少，後期嘅戲呢，就係有譬如係我愛香港喜上加戲啦，跟住有開心萬歲啦，跟住亦都有刑警兄弟啦，呢啲係好同以前係好唔同嘅。咁係你所講嘅掛名啊，定係真係你自己係想去寫呢一類？刑警兄弟成個戲由頭到尾真係我自己寫嘅嚇，但係我原本嗰個版本係仲衰格好多嘅。
我本身黃宗澤已經好賤格㗎咯。我而家有一場戲，我唔知道後來上戲院仲有冇咧，就係阿金剛睇電視打飛機。係有。咁啊，緊哥就開門出嚟，我冇睇過係嘛？我冇睇。佢係開門出嚟撞正佢，跟住之後就俾咗另外個飛機杯，送個飛機杯俾佢啊嘛，即係咁㗎嗰陣時。我係講緊2012年拍咗部咁嘅戲嘅。係啊，有一場咧係黃宗澤咧瞓咗方浩文，跟住之後咧佢戒手，跟住佢癲得滯，跟住之後咧佢裸體咁樣咧擒出去大街嗰度，跟住之後跳樓走嘅。跟住 exactly 咧喺之後咧有段時間就係有人捉黃國雞啊嘛，係啊，冇錯，就係咁樣又喺上面裸體咁樣上落去咁樣走咯，好黐線嘅。佢係點咧？因為佢食咗方浩文。咁佢咧就情人節喺山頂就執死雞執到方浩文嘅，咁就食咗第二朝咧，第二朝就發現方浩文有啲疏疏地嘅，佢首先就見佢成手都係戒手，咁方浩文仲要逐條數俾佢睇，呢條咧係嗰次巴士加價，好啦唔開心，所以我戒。呢條咧就係唔知乜，即係全部係好乸無聊嗰啲。嗰日咧我揾唔到條鎖匙。揾唔到鎖匙，所以我戒。但後來我揾翻，仲戒得到咁樣嘅，即係佢就覺得撲街啦！呢條女咁嘅，咁然後跟住咧，嗰條女仲要係非常佔有欲強嘅，佢就係一刻都唔會放過黃宗澤嘅。咁但係萬一佢如果想去廁所點算咧？咁佢就去廁所沖涼啦，佢就剝晒黃宗澤啲衫，收埋部手機，然後咧全屋嗰啲衣櫃啊剩咧，全部落晒封條嘅，即係佢唔可以開，佢唔可以偷走。咁佢就話乖啲啦，我沖完涼出嚟就陪你下咁樣，咁就去咗沖涼。但黃宗澤去到嗰刻係知道，仆街我再唔走我會死噶啦咁樣。咁結果所以咧就全屋淨係揾到一塊布咧，就夠佢呢度打個裂，跟住咧然後佢就跳騎樓，咁出邊有條電燈柱就飛身，係啦，跳騎樓攬電燈柱，跟住射落去。但係佢一射到落去咧，其實方浩文已經喺騎樓出嚟噶，就你個死仆街，我就知你唔係好人啦。咁跟住仲要一花盆掉落去啊！咁係咁嘅戲嚟嘅嗰個係。即係方浩文仲要係因為佢沖緊涼啊嘛，佢冇隻衫，佢冇隻衫喺騎樓嗰度對同阿黃宗澤對馬。咁跟住呢度就出格仔18禁咁樣嘅嗰個戲係。咁嗰陣時有咁嘅戲就係全部我寫嘅。咁但係佢可惜嘅地方就係因為呢部戲係邵氏出品啊，邵氏一定要用翻，同埋佢接受唔到啊，佢接受唔到呢種荒唐呢個屬性啊，係啊，咁啊係因為喜上加喜嗰啲係比較溫情，係啊，突然之間刑警兄弟咧係一個割裂嚟嘅，所以我就想問下係咪呢個係掛名啊，定係你本身真㗎？因為刑警兄弟本身個名係叫做神獸巴打啊嘛。而家上網係呢個名。係啊，嗰個年代就係連登黃金年代嚟嘅。係啊，咁又有神獸卡啊，又有呢又路嘅。咁所以金剛本來叫仆街料噶嘛，即係呢啲係全部 ban Q 晒㗎，全部因為佢哋即係接受唔太震撼啊對佢哋。咁啊好可惜，就拍完佢先至覺得啦。如果你早講，就有好多唔使啦咁。咁但係嗰部戲其實好開心㗎，開心！你睇戲院，我嗰時喺戲院睇，係真係好笑嘅呢個。係啊，同埋你係唔掟，你係唔可以同方浩文講分手㗎，因為一來佢癲啊嘛，二來佢老豆係黑社會大佬嚟嘅。佢老豆羅海鵬啊，係啊，羅海鵬黑社會大佬嚟㗎。佢仲要咧，即係阿黃宗澤食咗方浩文之後咧，第二日就係有架黑色嗰啲豪車走嚟夾咗佢去食餐飯，就同阿羅海鵬食飯。羅海鵬話：你唔使驚。我嚟揾你多謝你啫，因為我個女啊，佢自從識咗你之後咧，你睇下佢啲 pose，佢好開心。佢話咁多年來啊，自從佢嘅老母走咗佬，乜從來未見過我個女咁開心嘅。佢話所以你俾心機，你繼續咁樣。係啊，係個戲係咁嘅戲嚟嘅，嗰個戲係好笑。係啊。咁你覺得？如果係而家咁樣嘅年代嘅時候，咁仲係咪基本嘅起承轉合就已經足夠去應付咧？定係要有個一定好強勁嘅轉折位先至可以做到而家嘅編劇呢一個？其實今天已經坊間已經有好多聲音，就係話
一般嘅講故事嘅理論或者邏輯，好似你頭先所講嘅起承轉合，係已經唔再適用噶啦。尤其是出現咗有啲一個招牌叫 A24，咁啲人就會話：哇！即係神殿嚟噶嘛 ！A24 而家係影痴嘅神殿嚟噶嘛。但係其實佢哋嘅起承轉合都有喺度，其實都係有咯。我咪就係想講，其實都係有咯。然後仲有好多咧，根本就係話：哦，佢講古仔方法好新。嗰個新咧就係而家韓劇就最興噶啦。佢一嚟俾你睇咗個轉先，佢就轉係開出。然之後跟住就話上個月其實我唔係咁㗎，咁其實佢都係要翻去起。咁但係所謂嘅起承轉合咧，在我嚟講咧，我諗緊啊嚇，我自己説故事開竅啊，其實我有經過一個過程嘅。你講啱好，你講神獸巴打咧，就係嗰陣時就係喺個轉變之間，因為我係2010年到2011年，我就入迪士尼公司做咗1年半到啦。咁嗰陣時我做嘅就係做項目開發啊，即係因為佢哋嗰陣時想拍中文片啊，咁我就幫佢哋開咗好多 project，就準備做。咁去做佢哋嗰份工咧，有一個好好嘅好處咧，就係佢俾機會你去跟荷里活編劇上堂嘅。咁嗰陣時就尤其是有一個即係我咁嗰個除咗話聽佢講嘢之外，後來就因為睇佢啲書，就係嗰個叫做 William Goldman， 佢係而家過咗身噶啦，佢係神槍手與智多星同埋老千計狀元才嘅編劇嚟嘅。咁佢幾個包括有套講水門事件嗰套啊， All the President's Men 啊，呢個好幾年，早幾年嗰套。唔係再舊噶啦，再早噶啦，因為佢嗰啲戲基本上全部都係咩羅拔列福啊，嗰啲保羅紐曼啊嗰個年代。咁佢咧就有2本書係講劇本嘅，但係佢唔係教你寫劇本，佢只係有一套你應該知嘅危情10日。有聽，即係個作家俾人捉咗嗰個，又係佢編劇。咁佢係嗰本書入邊咧，佢就唔係嗰啲咩話要救隻貓啊，或者乜嘢Hero's Journey 啊，佢唔講呢啲嘢嘅。佢淨係咧，佢拿咗幾部，有啲係佢寫，有啲係佢喜歡嘅戲。咁佢就逐步講呢啲戲嘅劇本，然後係。好似我而家咁陪你傾偈咁樣樣，然後當中佢會涉獵到個好嘅地方喺邊度？點解你覺得呢部戲好睇？原來因為佢個人物係咁。咁咧我就好奇怪嘅。我睇劇本理論書咧，包括咧有個好出名嘅外國人叫做 Robert McKee，佢4圍賺好多錢嘅，佢專門去開班咧，嗰啲一部要上3日堂嘅，幾皮嘢。即係報一次名嗰啲，而家唔知可能仲貴啲嘅。咁佢喺大陸好受歡迎㗎，喺北京咧，佢真係每一季都去開嘅，同埋一定全部爆棚。但係佢嗰種理論派咧，反而對我嚟講係完全冇用，因為跟佢去做嘅嘢咧，出到嚟就係4平8穩定。係啦，即係佢最適宜做嗰啲就係啲荷里活大片，全部都係咁嘅。咁所以我就唔啱 key 嘅，咁但係睇 William Goldman 講嗰啲嘢咧，咁佢唔知點解佢擊中咗我一樣嘢，就係我好似突然間講得好似誇張咗，就係即係好似 The Matrix 咧，阿 Neo 無情情見到全部嘢都變晒嗰啲綠色落雨嗰啲，係，就有啲咁嘅感覺。咁我跟住再望每一部戲咧。我完全睇通啦！我知道呢度係點啊，我知道嗰度係點啊，咁樣。咁然後由嗰陣時開始，自己寫嘅嘢咧係有唔同嘅，而嗰個唔同咧，老實講，我真係講唔出點樣唔同。我亦都唔識，即係我亦都唔識寫一本書話你可以咁樣。咁但係你能夠睇得出嗰個分別係在於咩咧？就係由嗰陣時開始到而家。
咁當然我做嘅嘢唔多，而做嘅兩個最突出嘅劇就係《暖男爸爸》同埋《弊家伙我要去罰魔》。但係如果你哋有睇過呢兩個劇呢，你會好明顯地，你會感覺到就係同一個人寫嘅，即係佢個類型完全唔同，但係講故事方法呢，故事方式係一樣。係啊，同埋嗰啲人物嘅塑造呢，其實係同一條隧道出嚟嚇。咁我就唔識點樣去形容呢一個做法，但係由嗰陣時開始我就知道人物係要點樣去塑造，同埋我諗我知道係咩啦。我唔知點解由嗰陣時開始訓練到一樣嘢，就係我好似同讀者或者觀眾有個連結，就係我有多咗同理心。即係我做咗買飛睇戲嗰條友，即係成日咪話割凳啊，點嗰啲。因為其中一個最危險，我自己覺得最危險嘅地方就係當你創作人打飛機咧，咁就撲街啦。咁你除非你打飛機真係特別好睇，如果唔係咧，你 enjoy 嗰樣嘢咧，你沉溺嗰樣嘢咧，多數都唔係觀眾買飛想睇嗰樣嘢。你唔好講買飛啦，我轉個台過嚟睇你嗰套嘢，大佬都係我嘅時間嚟噶嘛。咁所以我唔知點解係我感覺係我能夠更加密切地掌握到睇呢個戲嘅人，佢去到幾時佢嘅心情會係點，我悶到乜嘢程度佢都應該仲會接受，只要我臨尾嗰10分鐘我送客嗰下做得靚，佢就會覺得之前悶咗嗰40分鐘都係值㗎啦，咁樣即係好虛啊，但係真係咁嘅感覺。有嘅，因為咧《暖男爸爸》嘅時候，第一個 twist 位就係原來鯨魚係死咗噶嘛。其實呢個喺我哋睇緊頭嘅時候都知，但係只不過係究竟幾時用乜嘢方式去揭曉呢一樣嘢。但係喺嗰個時候就係最意想唔到，就係一個好簡單嘅食飯，大排檔食飯，然後就係 pan 過去，佢就係一個空嘅一個。嗰個加埋將我而家車經過嘅，咁啊明晒啦。咁就完全係明，但係嗰下你同時係你係知道呢件事，而你係原來係真係，即係有種係原來係真嘅呢一個，原來佢真係走咗嗰種心噏，係我自己係會存在有呢個感覺喺裏邊咯。呢個揭曉嘅方式，所以我唔識點樣講，即係話點解我哋講咁啊？即係譬如話編劇啦嚇，我唔識得講話係點樣去做，但係咧我諗其中一個因素啊，或者其中一個手法啊，就係我應該咁講，我多咗耐性，我知啦，我係多咗耐性，我唔會好緊張話死啦！我呢度唔講清楚咧，觀眾會唔會 get 唔到啊？會唔會去廁所啊？會唔會？我唔會。就係我想幾時俾你睇幾多，我只係俾你睇咁多，同埋我忍得手，即係我唔會緊要啊！呢個係啊，即係我唔會話喂，你睇下其實我褲袋有隻雀仔啊嗰啲咧，我係唔需要。而發現咧呢樣嘢你做即係咁樣做法咧，其實最得益嘅係觀眾，因為觀眾嗰下即係一次過俾你睇到嗰下咧，佢嗰個滿足感仲大。但係你事前要落幾多線索，咁嗰個又係一個我嘅做法就係其實我寫劇本嘅時候係我當我自己睇緊嗰套戲，咁我就一定要 make sure 我自己睇得好過癮，或者如果佢太套路嘅話咧，如果分場寫咗一個順嘅 flow 或者點樣樣，而我自己覺得我會悶嘅話咧，咁我咪會改咯，就係一個咁嘅手法。係頭先點解我講到呢個話題，我唔記得咗。講編劇係嘛？講編劇，講緊編劇。你講起承轉合，係。所以應該咁講。所以話其實起承轉合咧，其實係真係唔係金科玉律嚟嘅。但係你有一樣嘢必須要做嘅咧，就係我發現人物唔可以應該咁講，編劇寫人物
唔可以唔誠實。即係話咧，佢唔可以因為我個戲係要去到呢度要喊，咁就話咁點算咧？咁佢不如俾車撞啦，即係類似咁講下。唔得，因為你當中除非你背後嘅營造或者佢本身個人物，好老土咁講，就係嗰啲血肉啊，佢要有足夠嘅嘢，所謂俾咗佢，然之後當交通意外發生，你先至會喊。所以你喊唔係因為佢俾車撞，你喊係因為佢老公喺佢俾車撞之前想對佢好，即係呢啲嘢啊。咁所以嗰個我自己睇就係其實係冇 formula，但係當你個創作人好坦誠咁樣去做創作咧，咁我嘅感覺係原來觀眾會收到嘅，同埋你做出嚟嘅嘢咧，又係真係唔同嘅喎，即係你會有生命嘅喎，因為你諗下弊傢伙嗰啲人去到，即係端木苓無口喎，大佬佢無口女主嚟嘅喎嗰啲，但係佢係到最尾係令觀眾喊係佢嚟嘅。但係因為阿妹佢自己係有佢嘅揣摩，即係佢有佢嘅演繹咧，佢唔完全係無口喎。阿妹其實係你知唔知佢做緊邊個？凌波麗嗰啲 friend。其實唔係啊，我係俾佢睇中二病也要談戀愛。係啊，冇錯啦。所以咧，即係佢係邪王真眼，即係邪王係戴眼罩嗰個。佢係一個冇人了解佢嘅人啊，所以冇人了解佢嘅人，但係佢內心係渴望親情嘅。所以佢係佢咪小鳥遊綠花咪要帶最尾咪帶男主角去睇個對岸嘅，佢就話爸爸喺對岸啊嘛，佢咪就係一個冇人了解嘅人咯。所以有啲係啊，咁所以話佢做無口係 yes， 但係我俾佢睇，如果我俾佢睇凌波麗咧係冇用嘅，因為凌波麗就係一個殼啦，即係你喺凌波麗度你捉摸唔到任何嘢嘅，冇神水，冇錯啦，因為佢本身就係一個殼，係啦，佢本身就冇靈魂，係啊，咁尤其是阿妹咧，佢係唔睇動畫嘅，唔睇動畫唔睇漫畫嘅，咁所以咧就你要俾佢嘅 reference 咧係不但止佢要 get 到啦個角色啦，你仲要佢 get 到動畫嘅 tempo。因為動畫講對白嘅 tempo 咧係絕對做嘢嘅 tempo 都唔同啦。嗰啲你睇佢去第一集去食飯咧，點菜人哋俾佢呢邊坐啦咁嗰啲，佢每一個反應嗰啲 tempo 咧，其實就係你睇咗足夠嘅動畫，你先至 get 到同埋夠膽去做嚇。咁我想講就係話，所以嗰個人物咧，你諗下佢嗰啲包裝，基本上係同個觀眾嘅距離真係好遠㗎。因為我哋睇開動漫咧，先至會知道得啦，你係呢條友，咁你仲有個公主切，即係行出嚟我會知嘅咁。但係一般觀眾咧，其實係我好記得啊，最初播嘅時候咧，好多人尤其是頭嗰幾集啊，個個就話：哇，阿妹做到好似機械人咁樣，有好多觀眾當時嘅反應係阿妹好似機械人咁。喂，我哋頭幾集已經讚㗎。係啊，係啊，因為佢哋唔係睇開呢啲嘢，咁所以咁我就同阿妹講，咁當然作為演員一定會睇到呢啲嘢會有諗法啦。咁我就話我好有信心，因為個情係實在嘅。首先就係其實佢第二集已經做咗俾你睇，佢係覺得自己害死咗阿媽。係。咁然後佢嘅行為係因為阿 Auntie 叫佢話：喂，你以後唔好再亂。係啦，點。咁所以佢本身其實已經有㗎啦。咁再加上佢之後來其實我覺得幫到嘅地方咧，就係佢揾阿媽嗰樣嘢。揾阿媽，然之後佢同阿烏鴉有嗰個互動，因為佢同 Kathy 仔都要等到兩個要合居嚇，即係嗰集就連契合到嗰集就 Eva 啦，嗰集係完全係 Eva 啦嗰集，咁先有。
所以我個感覺係所謂其實人物係雖然呢句嘢好老土啊嚇，但係人物真係最重要。人物只要嗰個，所以個人物無論佢幾虛啊，幾 eccentric 啊，佢只要佢個背後個感情係真嘅，你觀眾一定跟你行。呢個實驗係，所以呢個你當係實驗啦，實驗係成功。到最後都唔使去到佢端木苓死嘅，到最後只係佢真係最後嗰次發夢係真係見到媽媽。我所知已經觀眾喊到噼哩啪啦啦。係啊，的確係，因為嗰個情感渲染到啦嘛。係啊。其實就呢個方向其實咪同 A24之前早幾年疫情嗰陣時嗰套楊紫瓊嗰套一樣咯。其實媽的多重宇宙係啊，媽的多重宇宙，因為阿媽阿爸同埋阿女嘅關係係真噶嘛，佢亦都分開3橛去寫各自嘅情感啊嘛，咁所以中間就算幾天馬行空，幾咁 ridiculous 都好，冇所謂。去到最後 end up 佢駁翻埋嗰個上一代華人同新一代嘅 ABC 嗰種對抗嘅時候，嗰個情感係真嘅，咁就會觸動到。係啊，即係嗰件事係一樣嘅，只不過係嗰個佢係荷里活電影，你係就喺電視台嘅劇咁。係啊，即係個脈絡就一樣。就係小鳥遊綠花啦，所以即係喂，你有邊個角色係傻得過佢先？佢由頭到尾喎，同埋佢貫徹過。佢貫徹之中。佢貫徹過，只係後來發現原來佢第一，佢現實中佢爸爸係咁樣嘅，即係。有個咁樣嘅背景嘅，跟住你見到佢俾人捉翻去，除咗眼罩唔俾佢即係做嗰個中二病，佢就枯萎啦，做唔到任何嘢。係啊，佢枯萎之外，仲要有一樣嘢就係話，原來我變成中二病，正係因為我見過 Dark Flame Master 啊嘛。哇！嗰下你點樣抗拒啊，大佬？即係你，所以個人無論幾虛啊，即係你個設定無論幾虛啊，只要個真心相信，只要個情感係真摯嘅咧，係觀眾會有共鳴嘅嚇。係。咁啊，講完起承轉合啦，我哋係講啲可能 juicy 啲啦。戚導做咗編劇咁耐啦，遇過最鉗或者最惡頂嘅嘢係咩事件？好多，唔係真係多啊，真係多。咁因為做編劇咧，我都係要講翻嗰樣嘢，就係做編劇我覺得我只能夠喺即係講香港啊嚇，喺香港呢個行業做編劇最慘嘅地方咧，就真係不服來辯啊！呢句説話我話嘅，喺個劇組入邊。你行入去，你可唔可以去同個攝影師話，以為我覺得你個鏡頭點解咁樣擺嘅？你係咪呢個應該擺個 Dutch 好啲咧？或者你個鏡頭係咪應該喐咧？我覺得係咪你？因為你本身設計個劇本嘅時候，你已經有影像。唔係啊！我想問一樣嘢，就係話你可唔可以係一個素人？你係一個 nobody，譬如你係茶水。你去到，你能唔能夠同個攝影師話，喂，我覺得你個鏡頭唔應該咁擺。咦，咁身份上好似個行業又唔係好。你可唔可以同服裝話，喂，我覺得佢個造型好撚醜樣，或者我覺得係，你明唔明啊？我明。你能唔能夠同美術話，喂，你有乜理由呢度用紅色啊？呢埲牆係咪先？人哋有尊嚴噶嘛，同埋導演都會話，你講乜撚嘢啊？即係你唔好去搞，你唔好去搞啊！邊個做嘢啦？係咪啊？你等佢要做咩做咩？甚至乎啊，製片啊，你話喂，點解日日都排骨飯啊？人哋都叫你收爹啊！製片都有製片嘅尊嚴啦，係嘛？唯一有一個位係人都可以去插兩嘢，就係編劇。編劇呢個位咧係折墮到咧，就算你俾人前後夾住插。導演都要行埋嚟，都會話：喂，真係用力啲，我都想聽。係啊，因為佢都想知道嚇導演，因為當導演對個編劇冇信心，或者個導演可能自己心虛，有人去插編劇咧，
佢覺得係好事嚟嘅。佢因為有一啲好戇居嘅說法，就話劇本係越捽越好睇嘅。哦，我都想同你講，我無論暖男爸爸同埋忽魔，我都係拍第一稿，同埋唔係淨係我咁做嘅，奇連伊士活都係嘅。奇連伊士活甚至乎佢拍啊，佢多數用第一個 take 添啊，佢拍戲，即係。所以呢樣嘢，你話唔係咁劇本有啲係越捽越好，或者人哋寫咗700幾稿嗰個都好好。我唔係否定呢樣嘢，我只係想講呢，就係話編劇呢係喺一個劇組入邊最唔受尊重嗰個位嚟嘅，係每一個人行過都可以係啦插你兩嘢嘅，同埋呢，任何人埋嚟插你呢，導演都會覺得係善意，係喎喂。即係其實應該考慮下人哋嘅意見。咁譬如係個行頭已經係有個不成文嘅規定係冇尊嚴啊！嗰樣嘢叫做你個專業係冇尊嚴。同埋咧，因為香港係一個傳說中就係話我哋香港所有成功嘅電影都係集體創作嘅嚇，所以咧第一就係話你唔好當你自己好巴閉。全部都係一齊集體創作嘅。咁集體創作係咩呢？譬如話特警新人類係三個編劇一齊度出嚟嘅，呢個係有可以一齊寫分場。咁但係呢啲呢係我所謂嘅呢啲叫 chase movie 啊，即係通常即係嗰啲希治閣成日講嗰啲，我唔見咗一樣嘢，我要去揾翻嗰樣嘢，然後咧有3條友攞咗，我係咪要追呢3條友？跟住又變成乜？咁呢啲係嗰啲官能性，係啦冇錯。咁然後咧就有一啲咧係譬如話導演自己有樣嘢想拍，但導演唔識寫嘢嘅，咁佢就要揾個人就去聽佢講，咁佢就話我想咁點，咁你咪幫佢寫，咁啲寫手啦。咁然後再有一啲咧就係。呢啲係最慘噶啦，就係你寫咗個劇本，係原創劇本，咁嗰啲美國叫 spec script。咁你寫咗個原創劇本，你攞咗去一間電影公司，咁電影公司就話呢個劇本我覺得啱啊，邊個拍咁樣樣，咁啊俾邊個睇，咁啊邊個睇嘅時候咧，就各人真係有各人嘅睇法啊嘛，咁於是佢就會話，哇呢個可唔可以？即係個愛情成分多翻啲啊，或者我又要多啲即係其實我唔想講呢個人，我覺得你呢個劇本入邊個主角咧唔夠個配角有趣，咁不如攞個配角嚟做啦咁可能揾翻原本個編劇嚟寫，咁佢咧就自己奸自己嘅作品。另外有一種咧就仲衰，就係話我俾咗錢你唔使理，我揾另外一個人去奸你嘅作品，係啦。咁呢個咧係通常係輪嘅添，仲要，因為咧A 嘅編劇嘅劇本去到某導演手上，導演揾阿 B 去監第一輪，跟住阿 B 寫完翻嚟，咁導演咧就會覺得阿 B 乾塘啦，我要揾阿 C 嚟搞啦，係啦，咁然後就阿 C 去搞。咁你唔好話好多電影嘅劇本都係咁樣樣嘅喎。Marvel 依家嗰啲都係咁噶。係啊，咁所以咧就嗰個你即係所以我成日話你係咪有創作欲，或者你點解想做編劇？咁當如果嗰個人話我想講古仔嘅時候咧，咁我真心同你講就係話你唔好嚟做編劇啦，你去寫小説。同埋咧，因為冇人會。即係除咗個編審之外，都應該冇人會奸到我嘅作品。其實分別係咁嘅，講出嚟咧可能會得罪人，但係咧就個行業個行業係咁嘅。我哋個台又比較少人睇。我知道，但係你本來你叫我幫你谷下流量啊嘛。Anyway， 咁咧就其實係咁嘅，其實係個行業好得意嘅。如果你自己寫咗個原創劇本 ，OK， 你嘅 idea 嚟嘅，冇人睇過嘅，咁你話呢個好有創意，咁你個劇本通常就 print 出嚟啦 ，print 出嚟一份劇本擺喺監製台面，係咪？跟住另外有兜友同你講話，監製啊，哇，你有冇睇過呢本書？你睇過？呢本書最近好賣啊！
同埋連登好多人討論啊，乜咁你將本書擺喺台面，嗰個監製咧係覺得呢本書咧就係金枝玉葉嚟嘅，你就唔可以亂咁去掂佢嘅。你最緊要咧，你就要訂即係5星級酒店，即係夜晚又要即係 fine dining 咁樣嘅。嗰件咧就唔係啦，嗰件就碼頭咕喱都可以去搞佢嘅。咁當中嘅分別係咩咧？分別就係呢本已經出版咗，咁佢哋係覺得咧出版咗嘅嘢咧就有料到。但係如果你講到係用連登嘅話，或者咁啊紅 van 係啦，咁紅 van 點計咧？紅 van 就係佢本身喺連登爆咗啊嘛，係咁所以佢係已經擁有咗佢嘅粉絲。唔止粉絲啊，佢喺電影 wise 咧，佢擁有咗佢嘅權力啊。哦，即係呢樣嘢係已經有咁多人睇咗兼期待讚嘅。咁所以咧，你去再改編佢嘅時候咧，你就不能夠顛覆得太犀利啦。因為投資嗰個都會驚話，哇大佬，如果我本身係《三國演義》，你拍出嚟變咗《紅樓夢》，我咪撲街。但係佢改得好勁。係，咁所以咪俾人鬧咗一樣。咁所以係啊，唔係真係嘅，呢個好老實啊，好老實啊。三個都有睇，知道啊，我都係 fans。因為 Pizza 都係我 friend 嚟㗎，係啊。咁所以咧，佢有冇後悔俾咗陳道拍？唔會嘅，其實，因為我唔夠咁膽代佢講啦。因為所有嘅作者咧，佢其實最着數嘅地方就係咩咧？佢已經贏咗㗎啦，能夠影像化係啊，佢已經贏咗。咁如果你改編我套戲，你改編得唔好咧，係你嘅問題，係啊。咁而紅 van 就係正係有兩種啦。有一種就係話我冇睇過原著，我就淨係睇咗部電影，我覺得部電影得咁樣樣，亦有。另外有啲就係原著粉，原著粉就真係我乜你啦，你搞到咁樣樣啊，又點啊咁，所以呢個一定嘅。咁譬如你最近陳浩基我係好熟嘅，因為我哋一齊出偵探冰室噶嘛。咁陳浩基就係佢有個，其實佢同譚劍都係嘅，佢哋兩個就個宗旨咧就係話。嗰個原著一旦售出咗改編權，就係另外嘅人嘅 baby 啦。你想點改咧，佢都唔理嘅。所以咧，咦？咁呢個有啲似我哋鬧哥斯拉3部曲係原作粉碎機一樣。係㗎，即係 Netflix 嗰個係啊。但係因為咧，佢好奇怪嘅地方就係話，咁當然啦，你只要有你無論你點樣去粉碎佢或者點樣樣。你重建咗之後，只要佢本身又有佢嘅客群擁護者，咁佢唔算失敗㗎啦，已經佢唔算失敗㗎啦。咁但係我想講嘅咧，就係講翻劇本同有原著嘅分別。劇本咧，亦都係啦，劇本就係佢天生嗰個 DNA 啊！你一出世，你作為劇本出世，你就係賤啲嘅，你明唔明啊？因為咧劇本，我唔明喎，因為劇本你諗下劇本本身個屬性啊。你咁樣諗就明㗎啦。你諗下劇本本身嘅屬性，劇本如果冇人去讀佢同埋冇人去拍佢，佢係完全唔值錢。係因為你就係啦，你就要 back 我，你就係要翳我睇你。呢個係劇本嘅屬性嚟嘅。書咧，你咪理，有個傻佬俾錢出咗1000本，你明唔明啊？同埋仲有一樣嘢喎。都未講話出邊賣唔賣得啊！如果佢賣得，佢仲惡。你諗下 J.K. Rowling， 即係所有各種呢啲 bestseller， 係啊。咁咧，所以咧喺個電影行業入邊咧，影視行業啦嚇，呢個就香港同埋荷里活都好共通噶啦。就個影視行業咧，而今時今日咧係我所講嘅好虛嘅。咩叫好虛咧？如果你睇翻所謂荷里活黃金年代嗰個叫做片廠制嘅時候，當時咧就係話片廠嘅嗰啲大粒佬，佢真係佢話開乜就開乜嚇。咁然後係嗰啲就真係話咁，佢都係要睇劇本嘅。當然有陣時亦都係有原著或者性，但係基本上咧佢哋可以
可以係去到就係話任性嘅，佢説咪佢咩咯咁樣樣。而家唔係，而家個變化咧，因為以前你譬如話電影公司嗰啲老細，以香港嚟講，咁我入行嘅時候，其實我入行就係所謂嘅嘉禾嘅黃昏啦，黃昏就客氣嚇，但係大家都知啊嚇，咁係嗰個期間啦。其實基本上港產片其他嘅，包括以前嗰啲新藝城後來都唔拍啦。咁但即係其實講緊就係我入行嘅時候咧，已經係一個咁嘅時期。但係我都有幸咧，係譬如話我見過何冠昌先生，咁佢係當時嘉禾嘅而家個講法就佢類似一個製作總監啦。總之嘉禾嘅製作佢揸 fit 咁樣樣。咁何生咧，咁佢都係其實佢有一半都係有 market 嘅成分。但係佢係一個睇好多戲，好投入製作嘅咁樣嘅producer， 而佢係可以隨口噏話，喂，你不如諗下你翻拍嗰套西片啦咁樣樣。一個最都出名嘅例子就係成龍嗰套《奇蹟》。嗰套奇蹟咧，奇蹟就其實係禮貌地講就翻拍啦，就 without permission 啦。一部其實係翻拍兩部，因為咧嗰部荷里活片自己都翻拍過自己嘅。咁個導演叫 Frank Capra， 咁就有部西片叫做 Pocket Full of Miracles 嚇。佢就講咩？佢咪就係奇蹟個故仔，總之就係奇蹟個故仔啦，就係一個黑社會，咁佢就日日幫個有一個窮嘅女人買一支玫瑰嘅，咁就因為佢第一次幫襯佢買咗支玫瑰咧，就有人暗殺佢，佢走甩咗，佢就覺得好 lucky， 咁佢以後每朝都幫呢個女人買。後來就發現呢個女人原來佢係好窮，但係佢供咗個女去讀書。就係因為佢每日買一支玫瑰嚇，咁然後咧佢就呃個女，話佢自己生活得好好，就話佢係識得好多上流社會啊乜乜，但係而家最慘咧就個女要翻嚟啦，咁佢就慘啦，我要穿煲啦咁個黑社會咧就去幫佢，社會幫佢咩咧？我哋做場戲，我哋開個 party， 就其實請晒我嗱。呢個就牛頭角嘅，嗰個又深水埗嘅，嗰啲兄弟咧個個嚟，呢個又扮太平紳士，嗰個又扮水務局長咁樣樣。咁佢話一個 party 啫，一晚啫咁樣樣，呃到嘅咁。咁佢最大轉折就係佢哋要呃嗰個女仔嘅前一晚，佢成檔人俾差佬拉晒啊嘛，跟住話撲街啊，咁點算啊？咁啊唔掂啦。咁但係到佢哋喺監獄嘅時候咧。佢哋喺監獄嘅時候，大家講緊呢單嘢咧，就真係呢啲真係做戲啦。咁總之就俾人哋聽到啦。然後呢件事情就傳到去，即係警察局長啊、監獄長啊乜。咁跟住就話竟然有單咁嘅嘢咁。咁跟住個女仔就已經到啦，就話冇啦。咁今次穿緊煲啦，因為個阿媽唔使坐監噶嘛。咁個阿媽就話：阿女其實咧，阿媽有樣嘢想同你講，咁啊諗住要穿煲啦。然後嗰一刻就出邊突然間就話。阿咩周紳士、太平紳士同埋夫人到咁樣樣，佢哋一望係真嘅周紳士到，然後係真嘅局長到，因為呢單嘢俾人哋知道咗之後咧，就所有人就話不如我哋去幫呢個阿媽去呃個女啦咁樣樣，咁結果佢開咗個咁嘅，咁呢個戲咧結果就嘉禾咪翻拍咗變咗奇蹟咯，變咗成龍嘅奇蹟。咁呢啲咧就點講呢個咧？就係因為你諗下嗰陣時嗰啲何冠昌。佢本身係第一真係愛電影，而佢又真係睇好多電影，佢仲要係消化融會貫通，佢眯埋眼就話得啦，呢部你 Jackie Chan 攞去拍嚇，而又中嘅，咁佢唔係淨係大片嘅喎，即大片細片，而當時佢哋嘅雖然我知道而家啲人好憎想當年，但係呢一個講翻以前咧，就係話我覺得大家要知道以前啲人係點樣做嘢，成日講話香港電影以前幾巴閉咧，嗰種巴閉就係話你去嗱，當年仲有一個老闆好出名嘅，叫做陳榮美，
佢最近呢兩年先過身。咁佢有條院線叫新寶院線。條院線就有聽過。係啊。咁當時咧就係因為香港其實有4條院線、5條院線嘅，曾經試過。咁佢哋呢啲所謂有條院線咧，係佢每個禮拜都要有新片上。你未必想象得到嗰啲情況。所以多不過多幾百部嗰陣時係幾百部㗎。咁所以咧，院線老闆咧係要去投資拍電影，去 make sure 佢每個禮拜有新片上。然後咧就係咁阿陳榮美嘅做法咧，就係佢會借錢俾你拍或者係同埋當時因為有台灣啊有其他市場，咁你去諗掂另外嗰半，譬如佢俾一半你咁你話我點樣去揾阿陳生投資咧？陳生咧就每朝早咧好中意喺海悦酒店嘅 coffee shop 食早餐嘅，真係唔係講笑嘅，真係好似你睇 TVB 啲劇咁嘅，你可以埋去就行埋去 pitch。係啊，你如果同佢講到一個古仔，佢覺得真係得。佢真係會幫你開嘅，咁係咪真係話哇？咁你聽日做導演咧就未必，咁佢都會同你講話喂，咁你話揾下邊個，阿邊個又會幫你，或者你同阿 Peter 傾下先點？但係你行到路，同埋佢嗰啲就係話喂，佢話咗啊，佢話咗你嗰日譬如10點半同佢傾完，佢話咗呢樣嘢 OK， 你個 e-pocket 就等於有200萬喺袋㗎啦。即係你袋住嗰200萬，雖然未過數俾你，但係你知道有人用200萬嚟撐你噶啦，你就再去同台灣傾話，喂，我呢度想再要多幾百咁樣。咁以前係有呢一啲咁嘅 producer， 佢叫你去你就去得噶啦，真係。咁今時今日咧，就算荷里活都即係唔係咁啦，當然係。咁同埋咧，亦都有而家一個傾向咧，就係。唔知道係唔係因為有好多而家嘅話事人咧，佢都係喺可能係譬如喺 marketing 嗰邊出身。咁所以咧，即係呢啲反而做下做咗老闆啊。因為咧，其實係好少話我本身做開創作，然後我一路升，我變咗做 studio head， 好少。即係填曲。因為錯咗最大，因為創作嘅人，如果佢仲有機會，仲有火，佢一路會想繼續創作嘅。係，的確係。佢唔會想入嚟幫你，或者咧係咁。你譬如阿陳可辛呢啲就係咁，我開間公司咯，我做我自己公司間老闆，但係我仍然去做創作啊嘛。咁所以可能亦都係因為嗰個行業佢成熟咗或者點咧，咁就變咗好多嘢制度化，然後就有好多其實。本身係可能係數佬嚟嘅 accounting 嚟，即係嗰啲人嚟嘅，或者係呢個 marketing 嘅人嘅。咁數佬就睇數，marketing 嘅人就睇數據。咁就睇大數據。咩叫大數據？就係話有咩嘢最多人睇，咁撲街啦。點解咧？因為佢睇嘅數據係6個月前，我當你最巴閉，你3個月前。你睇3個月前嘅數據，3個月前，但係你套戲拍完之後都1年啦，1年半添啦，係啊，咁咪 outdated 啊，冇錯。咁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問題，但係呢個問題好難解決，sorry，因為而家好多公司，譬如佢制度化一點咧，同埋佢攞融資翻嚟，佢要同嗰啲資金，要同啲資本交代。咁如果佢有數據，我哋係 base on呢個數據去開呢套災難片嘅，因為啲數據話俾我聽咧，市場係要多啲災難片咁樣。咁而家呢部災難片自己變成咗災難片，但係唔關我事，因為我係跟數據嘅，因為係數據話俾我聽，所以係 AI 錯，係啊，同埋個市場一定係發生咗不可抗力，就係啦，就唔關我事嘅呢啲嘢，所以咧。我仍然係出年我應該有人工加嘅，年尾我要出 bonus 嘅，明唔明我意思啊？好係 marketing 有嘅嗰個方向啊！即係所以嗰個咁呢個冇人錯㗎，因為佢就係老實講，佢賺人工就係佢就係要做呢啲嘢㗎嘛。佢個職責係咁樣嘅。咁你尤其是而家所謂嘅串流平台，咁咪就係呢啲思維咯。
咁所以係呢啲思維令到觀眾嘅選擇係變成咗今時今日嘅呢一啲選擇。而當中你話喂，其實有套嘢好掂㗎，乜乜乜，但係唔知點解冇人拍，就係因為數據上唔 support 嗰個題材，而亦都冇人敢孭，亦都冇人有權力或者有嗰個能力話，唔好講咁多啦，我掉2個億出嚟你去拍啦，咁冇。咁所以你一路見到嘅嘢，咪就係最多人睇嘅嘢，佢拍多啲嚇。麻婆豆腐掂喎，咁佢就由前菜到甜品都麻婆豆腐嚇。咁當然食到人嘔啦，咁食到人嘔先算啦。因為 by the time 你麻婆豆腐食到人嘔嘅時候咧，咁就變咗唔知乜嘢滑蛋牛肉，嗰陣時輪到滑蛋牛肉 OK 嘅啦嘛。我只要係 follow 呢一啲數據咧，我就冇錯嘅。哦，即係鬼片嘅年代，跟住之後就係警匪片嘅年代。係啊，咁呢啲嘢咧，呢啲嘢有，咁佢有佢點講咧？一個冇電嘅鐘，每日都會準2次噶嘛。係。咁所以你用呢啲方法去做咧，你都會，你會贏噶。你點樣贏咧？就係話當你跑第3，即係話有人做咗第一嗰個發咗噶啦，話有人再跟埋做埋第2都發。但係你唔緊要，做第3都未使死嚇。呢啲同股票入市一模一樣嘅。到你第8個入你就瀨嘢啦。咁影視其實就係一個咁嘅情況嚇。而家係即係好無奈。咁戚導你自己做節目監製係啦，同埋做編導啊，你自己係 enjoy 邊樣多啲？其實咧，點解我要嗰啲劇咧，我要監製、編劇、導演咧，自己做晒，係一來因為冇錢，真係冇錢嚇。二係個自由度高啲係嘛？二係我要老土啲講嘅，我要守護住自己個劇本。係啊，我明白。如果有其他唔同諗法嘅監製又好，你話或者聯合導演，因為我又試過，我喺台灣拍打噴嚏，咁就聯合導演嘅。咁你點都有冇？我唔相信呢樣嘢㗎，即係導演就係你喺現場就只能夠係嗰個人話事嘅啫。係同埋兩個人諗嘢咧，有好多始終各方面係會唔同嘅。咁打噴嚏我唔知你有冇睇過九把刀嗰個？係啊，我好難聯合，因為九把刀佢本身就係拍翻佢自己嗰個。係，但係唔係啊？我唔係同九把刀合導啊，我係同另外一位叫拍咒嗰個導演啊。哦，係啊，柯萬榮，我同佢聯合導演㗎。咁但係咧嗰個分別係在於咩咧？我唔知你有冇睇過打噴嚏。打噴嚏其實最緊要咧就係有樣嘢叫居意一拳嚇。居意一拳咧好快咁樣講咧，就係佢人生中咧，其實佢所有嘢都行錯路嘅，即係柯震東，佢嘅感覺就係話我做樣樣嘢都錯嘅，我想做嗰樣嘢永遠都做唔到嘅，次次都行冤枉路嘅，咁然後咧，佢係因為佢想話俾個女仔聽話我好勁嘅咁佢就去挑戰拳王，咁人哋就話你要同拳王打技術，你係死梗噶啦。不過咧有樣嘢就係話拳王咧原來有個弱點喺呢度嘅，佢係一中咧佢有機會會暈低嘅。咁所以咧你只能夠靠呢樣嘢，就係你死練一拳，係齋打佢呢個位咁樣。咁所以咧柯震東就日日練嗰個位啊嘛，練嗰個位。咁但係後來咧就長話短說，佢其實做唔到拳王，佢打唔到拳王啊，因為佢條女俾人綁架咗。就俾一個有 super power 嘅壞人綁架咗，一個玻璃人。咁跟住佢作為一個冇 super power 嘅人，佢要去救呢條女。咁佢去到咧已經俾啲流羅打到重傷噶啦。到最尾終於企喺嗰個反派面前。咁啊嘛，個反派話：你都戇 Q 嘅，你又冇超能力，你又唔知點。跟住你而家仲要成身傷。
你憑咩啊？咁阿柯震東就笑，然後佢話你笑咩？死僆仔！佢話冇，我發現一樣嘢，原來你同拳王一樣咁高。跟住佢就打佢，係啊，冇錯，佢就打咗拳出去。咁佢打咗拳出去，嗱呢個就係我同另外一個導演有拗撬嘅地方，就係我話佢講完嗰句，原來你同拳王一樣咁高喎，佢個拳頭出就去 flashback。啊？點解啊？去 flashback， 去佢一生人經歷所有行錯嘅路，因為呢，佢嗰一刻其實佢知道，原來我每一步行錯嘅路呢，都係啱，到最尾就係帶到我人生去到最後打呢拳出去，即係呢個係佢個覺悟。你呢啲係基人翻嗰啲，係啊，出最尾嗰下好感動㗎，天元突破啲 friend， 係啊，好感動㗎，嗰下真係我睇書係極度感動㗎。因為呢個人係你如果就咁睇佢嘅生命，佢係完全一個失敗者嚟嘅嚇。咁佢中意條女，佢又中意超級英雄，然後結果佢發現咧，佢中意條女俾超級英雄溝咗，仲要係佢先認得喎，因為佢 fans 啊嘛，嗰條友蒙住面佢都知道係嗰條友，咁啊好傷心。咁所以做咗好多傻嘢，但係呢啲傻嘢每一步楞一步去到最後就係佢打嗰拳出去。咁所以我個講法就其實佢打嗰拳個覺悟就嚟㗎啦。咁所以佢會見翻自己每一次行錯，每一次嗰啲血汗，然後到最尾佢呢個 flashback 完嘅時候，佢就嗰拳就中，嗰拳中咁你睇到反派散啊或者成。咁呢，另一位導演呢就話唔係喎，應該係我一拳打出去打中反派，反派散。佢望住反派散，然後先至 flashback。我話唔係遲咗啦，因為觀眾快啊，即係你要明白觀眾嗰個思路，你嘅情緒要跟觀眾一齊走。你 by the time 嗰個反派散晒咧，散咪散咯。觀眾同埋觀眾已經 get 到啦，嗰刻已經 get 到啦。你應該係嗰拳一打出去，佢個所有 flashback 要同步或者前少少。係啊。咁呢個係一個例子啦，呢個例子就係話哦，你共同導演你都有呢啲咁嘅好少嘢嚇，可能你傾嘅時候咧就覺得哎呀呢啲到時就傾掂算數，最緊要我有得做導演，因為我當時就係咁，但其實唔係嘅，其實係唔得嘅。咁所以到最後就喺能夠控制嘅範圍內咧，我而家就盡量就係如果我係原創，咁我就一定希望可以自己監製自己導演自己編劇。因為呢樣嘢係同埋呢樣嘢都係我對自己有個要求，就係話咁撲咗街就冇得賴啦。係。因為之前各種嘢好多，我會唔認我。哎呀，嗰套嘢其實好多人一齊寫嘅，或者嗰套嘢我其實冇份寫，最後嗰稿嘅有各式各樣嘛。但係當你自己一個人做晒，你又覺得得嘅，咁就係死咗冇得賴噶啦。咁所以係一個咁嘅諗法咯嚇。咁又差少少就係而家Viu 好多時候都係外購外判俾人做咁樣啦。咁係咪易啲就係自己係攞晒所有嘢集於一身咁樣？係，因為一來佢真係佢喺呢啲方面佢就唔會有太多即係意見嘅。咁所以你係可以，佢自由度係高嘅呢方面。咁選演員嗰方面咧，係你要即係佢就住嗰個 budget 去啊，定係其實佢會幫你去 Viu 唔理你噶。哦，即係完全就係唔理你噶。你咁就算你想傾你想譬如你想傾鏡仔咁你都要另外去同 MakerVille 傾㗎。即係佢還佢判咁最多佢幫你安排個會，你去到有得見咁樣。所有嘅製作其實佢判咗俾你就你自己負責晒㗎啦。係啊。所以調翻轉頭去睇，咁佢自由度係高嘅，即係佢原則上佢都會俾你可以做晒呢啲嘢嘅。咁亦都有試過咧，有啲情況咧就真係不可抗力。就突然間你發現有啲有某個你 cast 咗，原來佢唔得咁樣，咁亦都冇辦法，你唯有即係自己去
去變，因為其實暖男爸爸咪就係咯，暖男爸爸係我應該其實佢真係冇乜點理你嘅，咁係去到後期先至差唔多我臨開啦，咁佢先至通知就係話唔得，有一個角色即係有啲問題咁樣樣嚇，咁我哋所以係 last minute 先至換人。咁 last minute 換人咧就我結果就我就冇齋就揾另外一個人嚟做咗嗰個角色就算，我係掉晒嗰個角色嘅戲。咁所以咧，暖男爸爸咧本來係一個更加集中嘅故事嚟嘅，即係話本來係有個故事線係集中多啲，會喺鄭中基。同埋佢身邊嗰啲人咁樣樣，咁但係後來因為就係要換演員啦，換演員咁我先至因為呢個臨尾嘅變化咧，我係掉咗大概1/3嘅劇本。哇，咁多啊！係啊，咁然後就嗰啲戲就由頭寫翻晒另外嘅戲，咁所以就變成好多人都有戲啦。即係你會發現，哦，佢又醫生又有戲，即係嗰個阿 Chriselle 個心理醫生又有戲，即係佢又有 backstory，然之後阿小英個媽媽佢又有一大段好多嘢，或者甚至乎連啲幼稚園老師都有一段齋嘅戲咁樣樣，咁就係因為呢種情況，咁但係大家都唔想嘅，咁啊有咁嘅得着嘅，因為咁樣就暖男爸爸就變成咗個佢哋而家叫做群像劇，係嚇，咁啊出咗一種風格就係話係人都有戲喎，即係行過嘅都有故事線喎，咁樣樣係咯，所以但係基本上 Viu 係佢會俾好大自由度你嘅嚇。但係佢會唔會即係我哋以前睇譬如無線嗰啲咧，就會話而家係呢個係親生仔咁樣，就要開套劇去捧紅佢。咁佢會唔會就係有啲artist 佢係想佢曝光率多啲，就希望你會去？我唔知有冇，但係呢啲咧佢就冇揾過我。我以為係想揾強尼啊，想捧紅強尼啊。唔係啊，強尼兩次都係我揾嘅，佢兩次都係我揾嘅。即係佢哋有佢哋嘅即係 agenda 嘅嘢咧，又輪到我喎。係啊，即係我都聽聞，因為我有幾次都聽聞，譬如佢哋買呢個喜劇開場，我知啊，但係佢唔會揾我拍嘅。但係我自己係完全知道我係超級適合拍喜劇開場。咁但係呢啲又輪唔到你嘅嚇，咁好奇怪嘅。即係佢哋睇嘅屬性同你知道嘅屬性係好唔同嘅，有陣時嚇。咁我基本上兩次都係我自己嘅 project 就自己入俾佢哋，咁佢哋又 OK，咁結果就開到啊。咁依家近期就做電視劇啦，咁以前就做電影啦。係兩邊你中意做邊一邊多啲嘅？講真啊，心入邊嗰句啊，電視劇咧，只要你係拍過。尤其是係我呢種電視劇，即係話唔係講緊話6個導演輪流拍咁嗰種。我呢啲係基本上由頭跟到尾咁樣樣嘅。哇！只要你做過一次呢，我覺得係會上癮。電視劇好嘅地方呢，就係因為電影呢，除非能夠做到好大嘅製作，咁佢仲可以拍幾十組。咁你係有一個過程。或者你無論係個劇本，或者係你同啲演員之間，演員亦都同個角色佢可以有一個 growth 咁樣樣。咁 otherwise 咧，一般嚟講，而家你香港拍一部電影10幾組好巴閉㗎啦，即係20組咁樣樣係一個 average 嚟嘅。咁有另外一啲導演就更加堅，就我聽講有啲係12組咁樣拍完一部90分鐘嘅戲咁所以嗰個process 係其實會比較匆忙。有好多嘢，尤其是拍戲嘅人咧，好得意嘅，有好多嘢係你返屋企先諗到嘅。
即係你嚇，同埋你如果做電影咧，做電影好多時候真係你殺青咗之後咧，你個萬無端端係喎，可以咁樣喎，咁冇啦。咁電視劇就唔係啦，電視劇咧起碼因為譬如我係算拍得快嘅，忽魔我連埋綠布景，即係連埋拍嗰啲 Unreal 綠布景嗰啲，我係拍咗57組。57組咧講緊20集啊嘛，20集每集你當47-48分鐘，咁20集拍57組，即係我基本上 around 2日半就拍50分鐘嘅內容，咁係好快嘅嚇。咁但係以我咁快啊，我都有57組喎，即係你有2個月嘅時間，你係同你嗰組人同埋嗰班演員係一齊喺嗰個世界入邊去講故事，同埋去演出。咁尤其是係忽魔呢個經驗，因為忽魔係一個完全抽離架空嘅世界。咁佢哋最初埋嚟，大家都要習慣嘅，即係用部電話究竟可以做到幾多嘢啊？咁我哋已經好矛噶啦，部電話又可以埋單，又可以撞一撞，攞 contact，咁乜鬼嘢都有。即係佢哋好多呢啲嘢要習慣啊，同埋嗰啲用詞啊，嚇有好多係啲二次元用詞啊咁樣樣。小野都有同我，小野有次有同我即係質疑，又唔係質疑咧，佢有 query，佢會覺得佢話濕疹真係會明咩？咁樣樣，我明嘅，明啦。咁樣樣，即係你係同大家一齊去，即係創造緊呢一個世界。咦？但係嗰 part 佢冇份㗎。佢喺度嗰日。哦。因為我哋佢嚟探班。唔係探班，因為睡不着書店有佢㗎，你記唔記得？佢到最尾咪話係就話只要烏鴉唔出現咧，佢就冇事啦。點知唰一聲佢嚟咗啊嘛！咁小野好好㗎，佢一定係早到嘅。佢一定係早到，同埋佢會好靜咁樣去睇人哋拍戲嘅。佢就唔會即係佢又唔會要個 attention，唔會成唔使湊佢，佢自己會攞本書嚟睇咁樣嚇。咁所以嗰次就係我哋就拍緊阿強尼同阿 Crystal 失枕啊嘛，咁跟住咁佢哋就喺度講，咁有一啲就聽唔明，咁阿妹聽唔明失枕，然之後我失枕喎，咁跟住咁佢哋就喺度講話，如果唔叫呢樣係咪有第二個講法？咁佢哋喺度諗緊呢啲啊嘛，咁阿小野咪話失枕真係明唔明啊？我明㗎，即係就係呢啲嘢，咁就有一個。足夠嘅時間去俾你同埋演員，同埋其實同埋劇組，因為劇組都好笑嘅。劇組咧，你知唔知我哋拍到即係當中有一日啦，咁啊冧嘢，即係我哋拍緊呢度啦。咁嗰邊佢哋唔知 set up 緊啲嗰啲玄門正宗嗰啲嘢，成集咁樣冧咗落嚟啊嘛，冧咗落嚟。跟住我哋組入邊好多人都講話咩啊？呢個。叫咩？擊殺唔係佢話咩靈力？我哋入邊有句嘢㗎，佢咪阿近江老師啊，因為阿萬無極會走入嚟啊嘛，我感覺到有靈力發動，咁樣樣嘛，咁跟住咪我哋嗰日就係冧嘢啊嘛，一冧完之後靈力發動，咁即係成班人入咗狀態㗎，就好開心嘅。咁呢一種嘢咧。相對於一部譬如你話拍10幾組嘅電影啦，拍10幾組嘅電影其實真係大家有少少係好似僱傭兵，係啊，佢嚟做完咁啊 say goodbye，咁啊江湖再見咁樣樣。咁我哋如果係拍電視劇就係有一種即係台灣同內地叫革命情感。有一種咁樣嘅感受，即係戰友嘅感覺。係啦，同埋忽魔嗰個經驗好開心，就係好似你話齋，啲人唔係佢嗰日佢會嚟嘅。我哋有日拍
喂，講緊好熱㗎，我哋係呢個天啊，大佬！佢哋着晒嗰啲啊辟邪隊嗰啲衫啊，真係熱到 PK 㗎。咁係嗰日就譬如黃日豪同阿的神會嚟探班啊，會嚟買雪糕俾大家食啊，咁樣咁冇佢哋氣嘅嚇。或者係我哋拍 ending 咧喺嗰個污水處理廠嚇。咁個污水處理廠咧。其實人哋淨係俾到1萬啊嘛，我記得之前個訪問。係啊，咁我哋就要扯啊嘛，然後就分兩組人，我就先拍咗強尼阿妹同 Kathy 仔佢哋嗰扎嘢，拍咗嗰扎嘢先，跟住就到第二日朝早咧，就係朱柏謙、莊允晴啊佢哋就嚟拍佢哋嗰扎原門正宗嚟到嗰啲嘢。咁因為所以就阿強尼佢收咗工噶啦，6點前收咗工噶啦，收工拜拜咁啊走咗，跟住就朱謙佢哋亦都係差唔多同時嚟化妝，咁啊跟住譬如2個鐘頭 roll 機咁樣就拍噶 roll 下，突然間聽到後邊咁有好多人聲，咁我 cut 咗先啦，我諗住搞乜鬼啊咁嘈啊點，原來強尼佢哋翻嚟買早餐翻轉頭，係啊。佢哋就揸車去咗赤柱市集嗰邊，咁就買晒早餐，就翻轉頭嚟派早餐咯。哇！咁就真係嘈啦，你就唔好意思鬧人噶啦，即係啊，你咪停啦，咁啊大家係啊，咁噶喎，好少可噶，即係一個，即係成 group 人已經去到好好融洽。非常即係互相保衞得好緊要嗰個狀況，係啊，好好噶。咁呢啲只有係你有翻一段時間一齊拍先至會有呢啲咯。同埋而家都係噶，即係譬如有參與過呢個 project 嘅人咧，咁我哋自己叫自己佛魔黨啊嘛。喺以後喺另外一個 project 度見翻咧，都嗰個關係係唔同嘅，所以拍劇嘅好處咧係呢樣嘢。咁老實講，我都好相信你唔係淨係我哋嘅，就算你譬如話而家佢哋彩虹村咁樣，都會有嘅，都會有呢一種。只要你有一個咁嘅 process， 同埋你當然有個好重要，即係如果你個劇組氣氛係好嘅，咁係呢個純粹係個人嗰個感受啦嚇。另外就係話如果純粹以創作嚟講，我都係覺得劇會比電影好，就係話你所有嘅角色咧，你都有更加多嘅發揮嘅機會，同埋講故事嘅 layer 會多好多。我個人真心 prefer 劇多啲。咁你話有電影去拍，梗係拍啦。但係而家機會少嘅，講真嚇。咁但係你咁中意拍劇嗰方面，但係點解今次一個屈美術變咗做好 individual 咁樣，係同個漫畫家去一個合作嘅咧？咦，話你轉得好靚啊！話說即係 for 有啲朋友唔知嘅，就係因為我係最近8月嘅時候就係喺動漫，其實7月尾啦，就喺動漫展就我叫監製咗一本漫畫，就叫《百蟲之行》。咁呢個係港漫動力其中一個入圍嘅作品啦。今年咁話說就好簡單啦。呢位畫家咧，佢就係佛魔黨嚟嘅。咁因為咧係啊，因為佛魔嗰個時候咧，我諗大家可能會有啲印象，就係其實我哋係第一套嚟嘅，我哋係第一套。無論影視作品咧，係突然間有好多同人走出嚟畫嘢，係啊，跟住又有好多同人再寫二創古仔啊，成嗰啲係啊。咁嗰陣時就有一大堆呢啲即係 illustrators，咁佢哋就畫各種嘢啊嘛。咁呢個 Michi 咧係其中一個，佢當時做嘅係咩咧？佢當時做咗一套佛魔遊戲卡。我有啲印象，係啊，佢係癲嘅。咁佢嗰種癲咧，就係嗰套卡第一人物勁多，同埋玩得嘅有個遊戲規則嘅，係啊，你係可以玩嘅。咁佢只不過咧，因為佢係用同人嘅
方法嚟做啦，咁所以佢唔可以量產啦，同埋亦都因為View 冇 View 授權，亦都不能量產啦。咁當時就做咗限量嘅一批，就好靚嘅，同埋就唔單止係畫工，而係佢好多嘢佢用色嘅 sense 係好得嘅。然之後跟住佢再出第二 lot 喎，因為咧第一 lot 只係一部分嘅人物，即係最 main 嗰啲啦。佢第二 lot 咧連三魔女啊，即係嗰啲都全部嚟晒喎咁樣。咁啊總共出咗兩 lot，我就覺得哇癲㗎喎呢個人，好勁。咁然後就再之後有一次機會咧，其實我哋就約咗，其實大部分有畫過《狒魔同人》嘅作者咧，就約過佢哋出嚟見面嘅。咁就嗰陣時，因為我有啲玩嘅毛毛公仔嘅，咁就當紀念送俾佢哋。咁嗰次就第一次見到呢個 Michi。然之後就咁，其實而家我就同唔止佢，仲有好多位漫畫家咧，就開始叫做認識咗，又會有一啲偶然有啲溝通啊咁樣。咁 Michi 咧就係佢後來有一次揾我，就話我畫咗兩個新 character， 咁其實就係呢兩個日本武士，幾正喎。咁然後佢就話其實我有個古仔，同埋呢個古仔咧係我發夢到嘅，即係佢發夢咗睇咗，即係等於睇咗個動畫咁樣。咁我咁神奇，咁大致上可能講少少，我話喂畫出嚟啦，佢話係啊，我準備畫出嚟啊，點。咁然後就講緊就話想參加呢個港漫動力，因為咁你點都要有啲資源先至去做啦。即係就算你印書自己印，你畫嘅時候，因為佢就停咗職1年咯，即係冇揾食噶啦。咁所以就結果就去申請港漫動力。咁佢做古仔嘅時候就我有參與，叫做當做劇本醫生咁樣啦，就幫下手設計下佢有啲故事上嘅嘢、人物嘅嘢。咁結果就港漫動力就入咗圍，佢就開始畫啦。佢畫咁就8個月到啦，8個月呢個漫畫結果係畫咗330幾頁，好快手。係，同埋多啊，個量大啊，我唔敢講第二啲啊，就頁數肯定我哋贏晒，同埋咧都靚嘅，即係如果你睇係好多頁嘅，其實漫畫本身其實係靚嘅。咁當然我哋行係我哋睇開日系嘅漫畫風格咁樣啦。而咁跟住到後尾就係佢差唔多畫完啦，畫完要上市咁就我就大家同佢一齊就度咗一啲，譬如話宣傳上係點樣做啊，就一路到而家咯。咁就好感恩，就係個漫畫嘅 launch 係其實係好成功嘅。我哋喺動漫展嘅銷售亦都係好滿意嘅。咁同埋仲有係因為呢個漫畫 launch 咗之後咧，就有一啲不同嘅邀約啊。譬如我哋啱啱呢個禮拜喺誠品做咗個分享會，咁因為好黐線㗎，呢個漫畫有主題曲㗎。哦，係啊，嚇，佢係去揾咗咖啡因公園，即係作曲填詞主唱咁樣。咁我哋喺誠品又揾咗咖啡因公園去唱咯。咁之後其實仲有其他嘅嘢傾咗，包括喺誠品會有八重之行嘅展覽嘅。個展覽可能就會係一啲譬如話分鏡頭嘅劇本點樣轉去分鏡頭呢一啲咁樣嘅呢啲嘢，或者係會有啲周邊嘅，就唔止展覽㗎啦，周邊就賣㗎啦。因為呢個漫畫好神奇嘅，我哋好多周邊嘅。係啊，嗰日我去個攤咗，係好多嘢擺晒喺度。係啊，而家係更加多添，再多啲嘢，係啊，再多一落。係啊，咁所以佢就不愧係一個同人出身嘅
嘅漫畫家咯，咁佢又做呢啲又好有熱誠嘅。咁然後嚟緊，所以嚟緊仲有嘅，仲有譬如我哋confirm 咗喺 Art Centre 又會有會有 talk 同埋展覽啊。咁就呢啲所有呢啲對於我嚟講，就我係感覺到非常之匪夷所思啊！即係估唔到可以翻到嚟咁多咁好嘅回應，係啊！咁所以呢個今次係一個好，同埋因為我自己中意漫畫，我係好耐以前已經好想出漫畫，但係我係唔畫得嘅人，我能夠做嘅只能夠就係話如果我可以做古仔，有人可以配合畫漫畫咁樣去夾，即係好似即係譬如《死亡筆記》嗰啲咁樣做，咁今次呢個係叫做第一個啦。咁而家其實我哋都有 plan 緊，就係話之後會再做另外一個漫畫。咁就暫時傾緊，可能就真係我去做原作故事，咁然後佢就去畫畫咁樣做法。所以呢一個係一個非常非常開心同幸運嘅一個嘗試咯。係啊，咁。